超過50款唔同嘅海鮮貝類，有鮑魚、大連蚌、生蠔、珍珠斑、老虎斑、青龍、活海蝦，仲有刺身、三文魚、甜蝦，仲有專人服侍幫你蒸埋，同一般5星級酒店一樣，每食完一道菜都會同你換碟。究竟呢度係邊度？睇埋落去就知道噶啦。這個是什麼？大連蚌。哇！哇哇噴水！哇！喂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老弟秀天奴啊，又係 Alan，呢排都成日同 Alan 周圍去食嘅嘢。你而家身處喺咩位置咧？呢度咧其實係國貿站嚟嘅。咁啊行過嚟咧 E 出口，我諗行3-4分鐘左右啦。咁亞朵酒店咧，其實佢呢度有一間叫做清蓬海鮮啦。咁咧佢呢度咧就推出一個自助餐，起碼超過50種嘢啦。個價錢有好優惠嘅，同埋呢度咧佢有分單人價錢同埋雙人價錢，即係話你讀 L 啊一個人嚟啊都可以嚟食㗎。講個價錢先，299蚊一個人。但係咧呢個咧就冇包到半隻龍蝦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，我想食埋嗰半隻龍蝦，就係349蚊啦咁樣。呢個係夜晚過嚟㗎。係啦，夜晚過嚟。如果再平啲嘅話咧，晏晝嚟。唔講咁多啦，依家好肚餓啦，即刻入去食好嘢。即刻試下先。Let's go。開餐之前咧，講下點樣去啦。大家國貿站嘅 E 出口啦，上到嚟咧呢度直行到前面十字路口位咧，你會見到亞朵酒店，見唔見到呢個大嘅招牌清蓬蒸汽海鮮料理啊？過對面馬路啦，行前幾步咧，左手邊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哋嘅店鋪噶啦。你經過隔離呢條路仔啦，你就會見到佢哋嘅正門口噶啦。大廳位置咧，主要係圓台為主啦，都好闊落噶。你4個人嚟咧，都係俾張大圓台嚟噶。咁啊，但係想私隱度高啲啦，上去樓上咧，佢有唔同嘅房間啦，12人座嘅大房啊。咁啊，佢哋大房咧其實並冇低燒嘅，係啊。咁所以如果你12個人嚟嘅話咧，都係食呢個自助餐都可以歡迎噶。咁啊，另外細少少啦，10人座位，有一個咧就係差唔多20人嘅一間大房添啊。咁我問佢，如果我4個人又想包房啊，點樣啊？咁佢就帶咗我去對面啊。對面原來有另一個大廳噶，呢個大廳亦都好闊落啦，好寬敞啦，主要都係卡座為主。佢呢邊咧亦都有一啲嘅6人座同埋4人座嘅細嘅包廂添㗎。清蓬咧其實係深圳老字號嚟㗎，咁啊專做一啲高端嘅海鮮市場啦。你見到佢嘅水池咧亦都好大㗎。咁我哋今次係半自助餐啊嘛。如果我哋落咗 order 之後咧，佢哋嘅職員咧就會幫我哋去到撈啲活海鮮出嚟咧，就再俾廚房去處理嘅。水池嘅水質咧都好清澈、好乾淨㗎。同埋咧，我見到呢一個咧應該係天鵝貝啊。係啊，勁大隻喎，手掌咁大隻喎。另外見到後面水池咧，亦都有唔同嘅斑啦，有藍星斑啊、東星斑啊，啲魚咧都好活潑嘅，游嚟游去。另外呢度咧仲有海膽啊，仲有呢個刺身海膽級別咧係可以散叫噶。除咗海膽之外咧，識噴水嘅大象拔蚌都有啊。另外咧仲有呢個嘅澳洲大龍蝦啦，同埋深海嘅帝王蟹，呢度都可以食到噶。睇下呢度咧，原來有唔少嘅明星幫襯過噶。曾志偉啊，同埋羅嘉良咧都嚟食過添㗎。我哋咧入到去咧睇睇嗰張菜單啦。咁呢張菜單咧上面寫嘅任何嘅食物咧都可以任點㗎。咁你見到咧海鮮類別咧都超過50款㗎。另外咧，如果你喺大眾點評收藏加打卡，另外再分享小紅書啦，影3張相咧，就會送翻呢個桂香豆花。呢個桂香豆花咧又幾好食㗎喎，滑滑地啦，同埋佢唔甜啊，好啱香港人口味啊。飲品方面都係任飲㗎，除咗有唔同嘅罐裝飲品之外咧，佢仲係任飲呢個啤酒㗎，仲有呢個德國進口嘅奧丁格啦，同埋樽裝嘅雪花純生啤酒。落咗單啲嘢食好快就到啦。呢個咧就係醬香蘿蔔啦，食落去爽爽脆脆酸酸地，仲有呢個嘅無骨鳳爪啊，一樣有少少酸酸辣辣咁，好開胃㗎。新鮮撈出嚟嘅海鮮咧，廚房已經處理好埋㗎啦。呢度有天鵝貝、黃金貝、帶子，仲有鮑魚、大連蚌、扇貝，就連生蠔咧，佢哋都好大隻㗎。另外睇下我哋魚類啊，呢個係鱘龍魚入必食推介，仲有咧老虎斑同埋珍珠斑食添啊，全部都係任點任食㗎。因為我哋今次咧係晚市啊，349蚊，會跟埋半隻青龍㗎。你見到咧都好生猛㗎，大大隻。佢啲海鮮都好新鮮㗎。你見到啲蝦咧突然間跳出嚟咧，嚇我一跳添啊！除咗海鮮咧，佢哋仲有刺身㗎。刺身款式雖然唔係好多啊，分別有希靈魚、北寄貝、三文魚，仲有甜蝦。蒸海鮮啊，最怕啲海鮮唔知蒸幾耐，會唔會 overcook 浪費咗海鮮啊？佢哋呢度咧好好，有專人服侍你㗎，幫你咧計算埋蒸好嘅時間㗎。咁話咁快咧，個龍蝦已經蒸好咗啦，個專人上碟啦。另外咧，仲好似酒店咁樣啊，每食完一道菜咧，佢個碟咧就換個隻新嘅俾你㗎啦。擔唔擔肉啊？呢個佢最正咧個頭又高啊嘛，係咪先？有啊。好。喂，你係咪有痛風啊？好似唔得㗎喎。咩啊？你係咪有痛風咩？咩啊？講咩頭啫？
好彈牙，好爽口，有少少清清甜甜嘅感覺咯，同埋好鮮。好鮮甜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呢個天鵝貝先，但係佢話咧唔係食個肉先喎，係飲咗湯先喎，佢話係。好多汁啊！哇，有隻九層塔嘅味係啊，道。好香，而家食緊咯。黃金會再大隻啲嘅。個肉質咧係彈牙啲嘅。有水準喎，佢全部都。鮑魚咧，佢係拆咗個內臟，我唔知。見你頭先咧好可惜咯個樣。哇，內臟好食嘅喎。佢話呢邊一般都唔會食嘅，都係大。好大隻鮑魚喎，試下先。好腍喎，同埋咧咬下啲鮮甜咧散出嚟咯係大隻嘅喎。睇下滑唔滑先。佢啲蒜蓉咧唔會扯咗啲生蠔嘅味。一口即化。我見你係爆汁添喎。好 cream 啊呢個。我忍唔住啊。佢好水潤啊個感覺，裡面有啲咬落去係爆汁咁樣咯。同埋嗰啲蒜蓉係真係掉啲味出嚟嘅喎。佢兩隻蝦咧個 size 咧就好唔同嘅。蛙大啲，吉維蝦應該甜啲嘅。嗱，頭先佢蒸嗰陣時，蒸之前咧喺度跳嘅時候，你都嚇親我。係，我喺度影嗰個食物嘅時候，佢彈出嚟。嚇親你咯。黑虎蝦咧比較實淨嘅肉身，彈牙嘅。試埋個吉維蝦先，呢個。一攞啲。哇！呢個真係甜啲嘅，蝦係幾鮮甜嘅。而家攤凍咗嚟食咧，個殼都係一扯就扯到出嚟咯。係啊，佢唔黐殼嘅新鮮蝦。試埋呢個啦，呢個大連蚌，我覺得佢係縮細版嘅象拔蚌咯個樣似。嗱，象拔蚌有呢個，跟住又切啫嘛。點解你個樣同我個樣唔同嘅？俾大家睇下喂，係咪唔同啊？個外觀有啲唔係咯。係啊，我肥美啲嘅感覺。點解嘅？咩啊？哇，好熱啊！試下先。又係同你啊，豆汁。哇，好好食喎大連蚌，叫 encore。其實佢好多海鮮都好好食喎。嗱，另外有扇貝啦，同埋呢一個大連蚌啊，大連蚌啊必食推介啊，好正，好 juicy，好多汁。咁另外咧，佢有啲沙白啦，蒸完啲蜆嘅汁咧就唔好嘥，倒埋落去下面個粥底度啊。我哋最後會食個粥底咧，會充滿住海鮮嘅味道噶。嗱，食完啲海鮮貝殼類之後咧，食佢嘅蒸魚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老虎斑啦，同埋珍珠斑。咁咧佢係兩隻斑嘅味道係差唔多嘅啫，冇乜分別嘅。咁啊，但係食落去咧，亦都係好少骨刺啦，食落啖啖肉嘅。咁另外呢度咧都有文昌雞啊，同埋呢個鱘龍魚啊，都係任食噶。最後試下佢嘅粥底啦。嗱，呢個粥底咧，佢會落少少冬菜，會提鮮啦，加少少香菜同埋芹菜，然後攪拌均勻之後咧就可以食噶啦。嗱，你見到呢個粥底係冇任何嘅海鮮喺裏面，但係食落去咧，好似食緊一個海鮮粥咁樣，佢所有嘅海鮮精華咧晒落呢個嘅粥底裏面噶啦。咁我試埋呢個啦，嗱，鱘龍赤大家睇個靈探就玩得多啦，鱘龍魚係啦，咁啊係一條都幾特別嘅魚啊，佢外形咧都幾似一條龍啊。咁佢話咧呢個咧係好似冇骨頭嘅，好似係咪？嗰啲骨都咬得㗎。咬得㗎啲骨。都幾搞笑喎，好爽，喂，好腍喎，又幾好食喎，喂，你可以試下喎。嗰種膠膠地嘅感覺喎，有個骨喺度，試下先。都食得㗎，個骨食得㗎。食緊個骨係啊，哇，好特別喎！呢條魚，鱘龍魚，個骨嗦嗦聲。係喎，好好食喎，估唔到喎。個骨係似係嗰啲軟骨咁樣咯，跟住咧，佢仲要係呢個皮啊，鱘龍魚呢個皮咧，好滑，好滑，好似一層肥膏咁，好似嗰啲豬腩肉位啊，呢個。好正喎呢條魚。另外咧，佢呢度咧有文昌雞啊。我試咗啦，啲皮好滑。好滑。啊，你試下。呢隻雞咧唔係咩大雞嚟嘅，但係雞翼都咁細隻，小雞。我見你試啊佢。係啊，小雞。係滑嘅，我以為好韌添。因為我中意食啲滑啲啊，同埋腍身啲嘅。係韌咧，我搞唔掂。如果佢將個雞擺落個粥底度咧，就嘥咗隻雞啊！佢而家咁樣蒸咧，係嫩滑嘅。係啊，雞好似有條味過醃過啊。同埋我諗住係佢主菜係海鮮係嘛，但係估唔到個粥同埋個雞，特別係個雞咧好嫩滑。大上係乾啊嘛。係啊。但係食落係真係滑滑地同埋有汁嘅咯，係 juicy 嘅喎。你食得個雞先。真係 juicy，個味道係咪醃製過咧？係有少少豉油喺度，醃過㗎，有少少豉油嗰啲味嘅。佢最後咧都幾細心嘅。佢呢度嘢飲係任叫㗎啦。佢另外咧，我哋冇叫佢第二碗薑茶。因為佢話食完佢先咧，點都要食方面飲翻杯薑茶開河。
啲細節位做得幾好而家。因為我哋而家坐嘅環境咧係大廳，比較嘈啲嘅。但係如果你想靜靜地同朋友傾下偈嘅話咧，佢有包房，係冇任何低消嘅。但係片頭上面咧，我又叫阿店長話拎啲帝王蟹嚟睇下咁樣，嗰啲係另外俾錢食㗎啦。另外再收費。係啦，另外再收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我唔食嗰啲其他海鮮嘅，我就係食呢一個表上面嗰啲海鮮咧，或者我哋今日所食嘅所有海鮮咧，都包埋嘅。其實今日啲海鮮好豐富啦。係啊，好豐富㗎，特別嗰個蠔啦，大連蚌，係啦，大連蚌，係啊，真係好正。另外最後咧，清逢海上都除咗有半自助餐之外咧，美團或者大眾點評咧，仲有啲2人餐、4人餐、6人餐、8人餐同10人餐選擇㗎。人多嘅話，亦都可以訂包房㗎。興趣食呢個半自助餐嘅話咧，就可以喺下面 description 啦，有晒佢哋嘅資料㗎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